好啦，進入我哋第三 part，咁啊，分享一啲錢同埋唔係錢嘅故仔。Raymond 有冇一啲故仔人生嘅經歷啊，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㗎？人生經歷就係、我其實坦白講，喺讀書嘅時候係冇諗過係做 IT 㗎。係啊，咁我係諗住係讀呢個設計，即係室內設計啊、fashion 啊啲嘢。咁但係爸爸就反對，超級反對。設計都 OK 嘅喎。當年啦，當年即係20年前，唔係30年前啦，係啊。嗰段時間咧，就老豆就話：喂，讀設計，邊個揾你設計？30年前電腦係 IT 係最激嘅。係啊，嗰陣時就係8088啦，係啦，8088、8086嗰個年代。我都係嗰個年代。我話嗰陣時咧就疫情咧就買咗部電腦，人生第一部電腦，直情將間房閂晒得燈，搞到好嘥白。係嗰陣時仲係用一啲單色嘅顯像管係橙色嘅，買到4隻色已經好開心㗎啦。係啦，嗰陣時嗰啲 CGA 又係我係同一個年代。嗰陣時啲 hard disk 係講緊好似20 meg 啊，係咪？或者插碟都係咁樣。係啊，咁好值大牛龜20 meg，我都即係成2000蚊嘅，好貴嗰陣時。係啊，嗰陣時2000蚊等而家就200蚊，冇錯。係啊，爭好遠嗰陣時，哇，好鬼貴。總之嗰陣時就屋企嗰陣時已經讀完書出嚟咧，嗰陣時已經喺度睇㗎啦，咁就睇嗰啲設計嘅嘢啦，跟住就話讀設計啦，跟住老豆死都唔俾啦，係啦，肯定唔俾得打，咁就係啦。咁嚟做咩啊？嗰啲冇人請㗎嘛，冇飯開啊咁樣。咁之後咧就行商場，太古城，咁啊去咗一間電腦鋪好得意，入到去睇，咁睇完之後咧好有興趣，跟住就問老豆俾錢我買啦，咁樣，跟住我老豆就買部電腦啦。係啊，咁就真係買部就係8088，係啊，就係8088，買部8088啦。係，嗰部買咗翻嚟之後，就真係沉迷咗落去啦。嗰陣時應該寫 basic 嘅啫。係GW basic 啊嗰啲啦，咁行一啲 loop 啊，咁嗰啲仲要係自己自學啊，跟住冇出去學㗎，咁自學都 OK 喎，行 WordPerfect 自己又裝啊，好多嗰時行標係啊 WordPerfect，唔多謝大家，識聽呢個 terms 嘅人都咁上下年齡啦，未有邊度係冇邊度，全部行多打琴晚，係啦，好似而家啲 Linux 咁嘅樣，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喺嗰個年代係比較得意啦，跟住之後我就自己開始出嚟做嘢咧，就再 upgrade，咁就去80、386啊、486啊咁樣，跟住買啲 PC 翻嚟砌啊、冚機啊，各樣玩下就去做嘢嘅時候都未寫 program， 嗰陣時喺 band 度做 data entry 嘅啫，咁喺 data entry 嗰度一路做，咁就真係由低做起，係啦，咁就。data entry 一路開始幫銀行裏邊自己然之後寫啲 program 題啊，因為佢哋大 system 係用 system 36、system 38、400嗰啲機咧就基本上已經總行寫晒，你冇得搞咁唯有嘅就係寫側邊周邊幫佢哋解決其他問題。咁所以我由細到大都係幫人解決問題。咁啊，多謝 Raymond 嘅分享。有冇啲唔係錢嘅故仔啊？唔係錢啦，去思考下有冇除咗 IT 之外，有冇其他嘢可以做？係咯，咁嗰啲就我而家就有做耳機啦，或者其他 product 啦，有啲 sourcing 啦咁樣。唔係 IT， 唔係電腦嗰啲。係啊，唔係 IT 噶啦，已經係啊，一啲純粹當興趣啦，因為自己係中意音響，係啦，咁啊用音響嗰陣時細個就已經好中意玩音響噶啦，係咪？係啊，但係我又冇咁多錢玩喎，總之係用低廉嘅嘢去嘗試去扮到自己好似好高級，買啲二手嘢咯，買 Once 啊，咁我講牌子可以，係啊，買 Once 啊、Denon 啊啲機都係買二手啊，唱片啊，嗰啲買啲 Selection 啲喇叭，唔單止大家係行家喎，興趣都一樣。我通常都係呢啲嘅啦。我中一嗰陣時識咗一啲玩電子嘅同學嚇，嗰陣時咧直情買啲零件，買啲套件啊，自己砌砌擴音機啊，砌FM 發射器啊之類，嗰陣時都係呢啲噶啦。你有冇呢啲階段啊？
自己落手落腳用辣雞整個套件出嚟，自己砌塊塊出嚟。呢個就曾經有諗過砌個喇叭，但係好似唔係好成功，即係會啲聲麻麻地。我哋砌擴音機咯，嗰陣時最興，一隻套件砌擴音機。咁揾到錢之後咧，自己亦都有一個心念咧，就係即係買一套 Hi-Fi 嘅。我人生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故仔，有機會同大家分享。Hi-Fi 咧嗰個 group 叫做發燒友，玩嗰啲就唔係叫 Hi-Fi 係嗰個年代啊，叫做 High End 高級音響。所謂個高級音響咧，講緊係6個位，係一套係講緊6個位，即係七個位都唔出奇。條線都有啲係成萬蚊。係啦，冇錯。我玩咗一排，因為我讀電子嘅，咁我非常之熟裏邊嘅原理。咁但係一啲唔識嘅，冇讀過電子嘅咧，真係發燒級，純粹咧就係一個心理嘅。頭先 Raymond 講過啦，買條線係講緊萬幾蚊嘅。咁亦都有啲換粒 fuse 保險絲啊。咁你打開個三腳嗰啲13mm嘅插蘇咧，裏邊有一條圓咕碌，嗰條叫保險絲，過載之後咧就會燒保護你嗰個電器。咁有啲人咧，有冇聽過就係換條保險絲發嗰啲音質靚咗好多。係啊，因為個電阻又話咩條線嗰個電阻力冇咁勁咧，嗰啲 noise 冇咁多咧。呢啲係我覺得係純粹心理嘅。咁有一次咧，我喺 Facebook 即係評論啦，大家評論啦，我係照直講。你交流電其實依家啲電子管全部都係經過穩壓降壓，同你入嚟嗰啲咧完全係兩回事嘅，即係完全係冇關係嘅。你換條保險絲有冇可能？電壓唔會變，電流唔會變，上位唔會變，有冇可能你音質會好咗啊？咁跟住咧，啲人喺度評論話：你未試過，你唔知㗎。收尾我窒佢，係啊，收尾我咪冇玩音響咯，我走咗去學水上。咁我又問啦，咁其實嗰條喇叭線係咪粗啲，個電阻低啲又會啲聲？呢啲咧牽涉到上位嘅，同埋咧音質咧就好個人嘅，因為一個由20個 Hertz 到20個 kHz 一個咁寬嘅頻帶，你一個喇叭可能有高中低音啦，咁就低音係咁嘅 curve，中音係咁嘅 curve， 高音係咁嘅 curve， 你任何嗰一樣嘢都會影響到 curve 嘅。咁你覺得呢個 curve 係好聽啲嘅，你咪好聽啲，其實非常之主觀。你唔會有一個 Hi-Fi 發燒友咧，將所有嘢同個示波器聽唔到嘅，因為一示波器一發觀咗咧，佢覺得即係唔好玩。咁全部都係玩主觀。咁當然啦，你靚嘅一定係好過平嘅，當然咁就，但係你可能花1萬蚊改善到0.01%咧。值唔值得咧？呢啲係非常之個人啦。咁我都幾肯定嘅。幾十萬嘅音響肯定就好聽過、靚聲過幾萬蚊。幾百萬嘅人一定係好聽過幾十萬，呢個係 guarantee 嘅。咁但係咧就係嗰個程度啦。係啊。但你花10萬蚊upgrade 一啲嘢，咁音質會改咗幾多咧？咁自己衡量，即係呢啲純粹都係。我覺得係燒銀紙，咁但係又咁講喎。男人好多嗜好噶嘛，呢樣嗜好咧就我覺得都唔係好嘥錢。頭先我話幾十萬可以買套音響，其實二手市場咧，如果你二手買翻嚟咧，其實如果你保養得好啊，即係你買啱一套一啲名牌一啲罕有嘅系統啊，或者嗰啲音響咧，你賣翻出去咧，基本上有時會有賺添。我嘅經驗。有時識少少，咁所以玩音響咧，就佢唔會損耗佢關鍵係，你唔同養魚條魚死咗你就，即係冇咗啲錢。咁玩音響咧，即係平有平玩，貴有貴玩，咁我覺得都值得推薦，係都可以玩，係冇錯。音響都有啲，都買翻出去都值錢。你中唔中意聽歌嘅？我中意啊，不過我隻耳仔唔係。好似人哋啲去到咁靚咯，聽到啲聲。耳朵啊，係啊，因為我係隻耳仔係會去到某個位係會卡嘅，因為天生問題。係啊，即係去到一啲好高啊或者好大聲嘅時候咧，就個耳仔有啲卡聲，可能係個耳仔有啲爭。音樂咧就其中一樣可以開解啊或者開懷釋放負能量嘅，我覺得。
咁好多時咧，我唔開心啊，或者係遇到一啲挫折咧，我會聽歌。咁聽完之後咧，你會好放鬆咁啊，會再面向呢個積極解決呢個問題。咁我覺得都聽歌係一個好好嘅推介嚟嘅。Raymond有冇咁嘅感受？有，即係譬如有陣時你自己做緊嘢，你都會聽下歌，唔需要聽啲好嘈，即係放鬆下，等你個人諗嘢都有時清醒啲。有啲人就唔得嘅，我有啲同事都唔得，一嘈咧佢就諗唔到嘢。但係咧，我係有啲音樂喺隔離伴住咧，有陣時你會個人會，不過會好似輕鬆啲，諗嘢好似快啲。咁啊，又分享一啲我人生少少故仔。咁我後生嗰陣時考車，我揸車都 OK 嘅，即係揸咗好多年。咁但係咧就通常叻揸車，即係懶醒嗰啲咧，就通常啲師傅咧就唔會俾個 pass。咁所以咧我就好搞笑，考咗4次先考到個車牌，咁我非常之緊張。第4次咧喺個小巴度，突然間個小巴播 Reflections of My Life， 哇，好好聽，成個放鬆晒。咁啊嗰次咧就考完 pass 咗啦。咁所以咧聽歌，我係覺得聽歌咧係可以放鬆一個人。咁我又 share 下，咁我自己考牌咧一剔過嘅，我都唔犀利。係點解咧？其實考官咧都係最緊要做晒所有步驟，同考試一樣，所有步驟全部都係佢，因為佢剔考啲乜嘢，其實最主要，因為有陣時見工或者係考試都好啦，其實都係睇佢都係睇你答唔答中晒佢嘅答案喎。見工就係老細問你乜嘢，你知道老細想要你咩答案，咪答咩答案咯。係啦，咁就已經見完份工㗎啦。其實咁，但係當然啦，有啲可能會有啲 tricky 啲啦，咁你未必諗得到啦。咁職場呢嘢都要睇即時嗰個反應。咁嗰個考官都係啦，咁其實都係最緊要你做晒所有動作，望左望右時候，好似睇晒所有嘅所有動作做晒 pass 㗎啦。咁啊 Raymond 亦都帶起我少少分享啦，或者叫做咁就任何嘅考試又好，面試又好，或者你可能聽日同業主傾租金又好，咁其實咧就有一樣就係叫做百問百答。你考試之前你要做足晒準備，面試之前你要自己準備嗰個老細將會問你乜嘢問題，你自己準備好晒先，就唔好話乜都冇準備就走上去見工。咁呢啲通常都係唔得嘅。咁所以百問百答咧喺我人生之中係相當之重要。你面對任何挑戰、任何嘅考試各方面咧，你自己準備好先上嗰個戰場，咁啊更加可以令到你事半功倍。我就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同 Raymond 都好多興趣啊，係啊，可以第日再交流。係啊，行業又差唔多啊，咁啊唔經唔講咧，就第3 part 居然咧就應該超時啊，我哋會 cut 咁好多先。好多謝 Raymond 嘅分享，thank you，拜拜。